第10集。哦，呢個牛油帶子真係好味啊！喂，汪阿姐啊，你嗌到成台都係嘢食，我哋3個人咋，食唔食得晒啊？唉，唔緊要，慢慢食，最緊要食得開心下。放心啊，我絕對係一個貪小便宜嘅女人嚟嘅，有好嘢食啊，你唔使同我擔心。啊，係咧，玉蘭啊，點解你今日唔多出聲嘅？唔開心啊？阿 Sam 哥啊，計埋呢一餐啦，我哋只係見過你3次咁大把嘅，何解你會認為玉蘭佢今晚啊唔多出聲？你唔俾佢本身係一個好內向、唔多講嘢嘅女仔嚟嘅咩？阿 Sam 哥啊，喂，你今日開工順唔順利啊？阿玉蘭啊，其實我覺得你真係一個識得關心朋友嘅人嚟嘅。講翻今日啦，今日都算 OK 啦。主要我係跟住個威文井周圍去認清楚邊個係我米飯班主嘅啫。哦，係，爭啲都唔記得。你今朝講你阿哥件事咧，講到一半，究竟佢同阿 Susan 之間就發生咗咩問題咧？快啲講。唉，大媽嘅感情世界咧，得一個字可以形容嘅啫。咩字啊？蠢啫。吓？佢蠢喺邊啊？其實佢蠢就蠢在自欺欺人。唉，拉麵沙律嚟啦，正啊，食啊！徐生，你肯入正題啦，你唔好再耍我哋啦。玉蘭已經好唔耐煩噶啦。係，唔好啦，我即刻講俾你聽下。嗱，上星期食飯嗰晚，大媽神秘出咗去打電話，你記唔記得先？係啊，佢講完電話翻嚟就話要走先啊嘛。冇錯，本來大媽佢一直都好信任嗰個正衰神嘅，但係俾我講多2句，佢就越諗就越唔對路，所以出咗去打電話俾個衰神，諗住問清楚啦。Susan 嘅屋企人話佢根本唔喺屋企啊！阿汪阿姐啊，你又估中咗，而且大媽打正衰神個手提電話嗰陣，就發覺嗰個正衰神就熄埋電話添。喂，咁佢咪背住阿達夫同第二個男人食飯啊？唔知咁簡單，可憐嘅大媽為咗查明呢個真相，竟然喺正衰神屋企樓下等咗佢4個鐘頭，係4個鐘頭啊！你話佢係咪蠢啊？佢見到咩啊？佢見到個揸 band 書嘅型男送咗正衰神翻屋企，大媽仲話見到嗰位型男同嗰個正衰神嚟咗一個馬拉松式嘅 goodbye kiss 啊！真係好一對不知廉恥嘅狗男女啊！哇，佢咁激啊！等我仲以為 Susan 係一個可愛清純嘅女仔添，佢簡直係我哋女士界嘅敗類。劇情真係好老土啊！嗬，成套韓劇咁嘅，劇情薄弱，喂，冇乜睇頭啫。唉，玉蘭，你啲口吻咁似啲影評人咁款嘅，但係咧，好戲仲喺後頭。仲有咩好戲啊？可憐嘅大媽，等正衰神上咗樓之後，再一次打電話俾佢，個電話終於都通咗。佢扮病啊？扮人都有人權嘅，正衰神唔舒服係事實，但係一腳踏兩船都係事實。咁佢大夫有冇鬧佢啊？大媽佢好冷靜咁講出自己見到嘅嘢，跟住正衰神即刻跑落樓攬住大媽就喊，又解釋又成咁嗰啲咯。有用咩？有。吓？卑鄙嘅正衰神捉住大媽嘅手臂，喊到七情上面咁求大媽原諒佢，仲喊生喊死添。喊生喊死，佢憑咩啊？憑佢個樣啊？錯，係憑佢嘅智慧。正衰神佢將大媽扯咗去附近嘅公園，不斷為自己無恥而辯護，足足講咗4個鐘頭啊！佢不斷喊，不斷咁懺悔，最後死春嘅大媽竟然覺得自己內疚。你話呢個咩世界？咩世界啊？做咩內疚啊？佢大夫佢有病啊！大媽聽完正衰神講嘅嘢，覺得自己有錯。你諗下，Susan講咩啊？哼，佢話係星座嘅錯。佢聽歌聽上腦啊，星座的錯啊！佢話天秤座嘅女仔優柔寡斷，性格把持不定，所以先至受唔住誘惑。有冇搞錯啊？喂，我就係天秤座啦，人哋我係咁。呢個 Susan 果然係美貌與智慧並重嘅世界貴。喂，咁佢有冇應承同我 band 樹佬分手噶？冇。大媽唔單止冇要求正衰神即刻揀同邊個一齊，佢仲驚嗰個正衰神會做傻事，所以請咗2日假陪嗰個正衰神，仲要又送花又送禮物。原來做傻事嗰個係大媽。見到自己嘅女朋友同第2個男人去激吻，反而覺得係內疚嘅男人咧，真係應該要捉佢去研究研究。我想頒個獎俾佢，呢個史上最犯賤男士大獎。I need to。